喺邊度讀書翻嚟？麻省理工咧就根本收咗我咧，就係呢個有獎學金嘅。咁但係因為收尾咧就 Yale 大學 Yale 你知啦嚇 Yale 大學嗰個教授咧佢就話我資歷實在太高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將我揈去呢個即係 Stanford 嗰邊啊，揈去 Stanford 嗰邊咧就話即係叫我做佢哋嘅助教。你真係好嘢，後生仔！啊，你講大話唔面紅嗰度好啊！係唔眨眼添，不過咁啊，學歷唔緊要噶嘛，最緊要有口才，有口才就揾到錢㗎啦。咁啊係啊！你睇下而家全部嗰啲新秀歌唱比賽出嚟嗰啲個個都揾到佢。係啊 Maytower 都幾搭啊嘛，係嘛？係啦，而家講正經嘅，我想請你入嚟我公司同我打工，因為我中意你夠奸。我又唔係奸到出喂面嗰種喎。奸嘅嘢唔怕認㗎噃，要奸啊先揾到錢㗎嘛。啊？老細你都揾到錢啦，揾到。你睇嚟都唔係奸啦，唔覺咩？啲啲啦。我講大話啊！你間公司即係間公司係做啲咩生意？我哋公司啊，同錢有關嘅都做㗎啦。你幾時可以上工啊？講到呢啲咁切身問題啫，坦白講啊，即係我自己咧就，如果你份工嗰個人工係少過2萬蚊咧，我就即係唔會考慮。我真係欣賞你，我欣賞你夠無恥啊！乜嘢科你都冇嘅，咁大個口嘅，後生仔，聽日1於嚟上工。